係，hello。咁今日咧就有客人嘅原因，所以就唔講得太過大聲啦。呢間嗰個layout啊，即係嗰個實用度啊，嗱，咁呢一個咧係一個4房嘅 townhouse，咁賣嘅價錢咧，亦都係相對地平嘅，咁性價比亦都好好啦。咁2層嘅呢個 townhouse，咁底就1層啦，上邊就3間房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 Lynfield 啦，但係附近就應該點講咧？要揸車啦呢個位，因為附近好似咩都冇嘅。厨房也很大很大。咁呢間房咧係有埋廁所嘅，咁所以就我覺得個 layout 係幾好。對，這個是當時候的 upgrade 的這個老屋。呢度亦都會有一個廁所啦，咁所以你話淨係一個 ground floor 都已經有2個廁所，咁一個就 private 啲啦，就屬於嗰間房嘅人去用啦。嗱，咁上到去呢一層咧，呢個位啦，可以見到下邊個廳啦。咁有3間房，咁呢間房佢攞咗嚟做study 嘅，咁但係佢又唔係屬於一個 study，因為佢有窗啦，咁但係有冇櫃？有櫃嘅，亦都有入牆櫃，有冷氣槽，有窗，咁其實係叫一間房，咁同埋個 size 亦都係一間房嘅 size。OK。咁呢個就係另外一間房啦，呢個就客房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。咁亦都有入牆櫃咧。咁入牆櫃入邊就係一個廁所啦。咁個價錢好似係賣緊250萬左右呢個價位。咁喺 Lynfield 嚟講咧，亦都係性價比其中一個最好嘅樓盤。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客廁啦。好啦，咁主要就係咁。地址喺2號 Roxy Place Lynfield。咁性價比係極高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嚟望望啦。咁正門喺呢個位，咁後邊就係laundry。咁其實如果你問我咧，個廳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佢幾分明嘅啫。
同埋佢因為樓底高啊，所以咧你感覺咧唔係話好壓迫。咁同埋第二樣嘢，我中意嘅咧就係佢ground floor 佢嗰個房間咧係一個 ensuite 嚟嘅，係一個 proper ensuite 嚟嘅，因為亦都有廁所。那這個 master 的好處就是老人家如果要過來住啊什麼的。係啦，咁同埋個廚房又 OK 啦，即係一個好大嘅bench top。佢嗰啲空間係做得唔錯嘅。咁呢度我相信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出到去啊？呢個位，或者佢起好咗之後，係咪話可以 direct access 咧？咁同埋因為我哋未影出邊嘅騎樓，所以我亦都唔知道出邊呢個位係咪未來係一個騎樓。咁 which 我覺得應該係嘅，喺出邊一個 L 字形嘅騎樓。係咯，咁我覺得現實嚟睇咧係靚過靚過我拍片嘅。咁所以尤其是而家個市咁靜咧，買家我覺得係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去，即係如果你係打算買樓嘅，可以把握呢個機會，趁呢段時間去買，因為靜一滯，咁啊好多發展商都開始有一啲唔同嘅 incentive 去送翻俾大家嘅。係啦 ，anyways，咁啊下一條片再見。